從前有兩位難兄難弟喺同一間公司做嘢喎，一個叫 Tommy， 一個叫 Jimmy。唔知佢哋係唔係撈亂骨頭呢？竟然因為一個釘書機而搞到反目成仇啊！哎呀，乜嘢㗎？都係我㗎啦，揾我㗎！喂，我嚟先嘅喎。我先㗎，我嚟先㗎。你見到咁大個波咩？喂，借開啦！你死開啦你！你開啦！你啊死肥仔走係開啊！我數三隻你好走啊！咁大份，我數三隻你好走，你話俾你知啊！你講。好開啊你！啊！你成日都霸住部機，嗱，你成霸住我，我知。我話你知我超趕，我呢份嘢3點鐘，三點鐘，我2點半。好啦，今日嘅午間新聞已經為大家報道完畢，我哋今晚再見。喂，Mia，有冇人約你去街？今日同你食飯啊？嘢今晚。係咪人約你又約啊？我約先㗎。阻住晒，你同我去，同我去。我車你好多，我車我有車大好多。係啊，你啊！你哋咩都同我揸叉啊！依家就係要不都同你爭，點啊？你咪玩嘅先，一玩你唔起啊？你玩嘅就冇玩啲咁細嘅嘢，玩大嘢。好啊，嚟啊嚟啊嚟啊！你死過！Tommy 啊，講解下遊戲規則先啦。好，咁首先兩名主持人即係我哋啊，先以小型遊戲嚟決勝負。嚇，乜嘢小型遊戲啊？包剪揼又好，乜都好啊。咁輸家咧將要執行一個特殊嘅任務。嚇，特殊任務咩任務啊？呢個特殊任務每集都唔同嘅，陣間你就知㗎啦。若然任務失敗嘅話咧，輸家要接受不人道嘅大懲罰。又有幾不人道啊？我嚇大嘅噃。咁話時話啦，今次用啲咩小型遊戲嚟決勝負先？就以1 round 紅綠燈為限，數經過車輛嘅總數為單或者雙啦。Tommy 啊，你估單或者雙啊？我揀單啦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，遊戲開始。講多次先，我揀單㗎，呢個揀雙㗎嚇。咁如果有人衝紅燈咁點算啊？衝燈咁都係啦，擺到明係天有眼咧呢叫。轉右嗰啲唔計㗎，直行啊！轉左轉右都唔計 OK，轉左轉右都唔計 OK，只有直行 OK。好多謝多謝我大佬。喂 OK 啦，我揀單啊，雙啊！1、2、3。27、28、29、30、31。係啊，31梗係單數㗎嚇。衝啊！31啦，轉右啦！究竟呢架車過唔過到咧31啦，轉右啦31嚟㗎，32。好啦，各位見到咧係雙數，頭先邊個揀雙數啊？其實我揀雙數啊嘛。咁今日嘅醜係邊個啊？咁咪即係 Tommy 咯。我真係賴過唔到，我特登輸，因為我先攞電話。喂，咁輸就輸咗啦，究竟今日個特殊任務係乜嘢咧？咁你平時有冇追開女仔先？追女仔係少啲，通常啲女仔追我嘅。咁即係話攞電話 number，但你唔到啦。嗱，其實咧今日嘅任務咧就係去到巴士站問途人攞電話 number，攞到一個就算你成功啦。攞電話 number，途人嚟嘅啫喎，陌生人無啦啦點會俾個 number 你啊？咁你就自己諗下計咯。好，向巴士站出發。我哋向巴士出發，出發！耶！呢個 shot 幾好啊！我想知啊，今日個大懲罰係乜嘢咧？今日嘅大懲罰啊，呢暫時梗係唔講得住啦。既然你輸得嘅，梗係你，因為我會諗一啲好搞笑嘢㗎啦。我呢樣嘢我對你好有信心啊！你知你份人幾惡毒㗎。咁如果咁講嘅話，即管你試下攞問三個人咯，啊得唔得咯？問3個唔一定3個都得㗎。啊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攞3個嘅，咁我都攞到5個啦。啦你，你中意嘅話可以我俾20分鐘你嘅，只得我做計時嗰個嘅啫。咁如果係每20分鐘先一班車，咁點算啊？咁啊靠你自己啦，咪過馬路嗰啲咯，過馬路嗰啲你都我都俾你照問啦。嗱，今次嚟講到明先，呢個topic 咧問人攞電話咧嘅難度指數咧，我諗我俾有5粒星嚟講啦，我哋俾3粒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覺得 O 唔 OK 啊？其實咧，我覺得好睇人嘅呢個難度指數。如果俾佢嘅話咧，係6粒星㗎，其實。哇，烏雲密佈喎今日。
唔代表乜嘢啊？因為烏雲密布，隨時落雨，不如改日再拍啦，好唔好？基本上咧，今日咧，你好，喂，你跌咗出嚟喎，阿先生，點算咧？我嗰個咧仲係好實，我個依然都仲係好實，嚇話明偷拍緊係，仲有冇膠布添咧？佢已經變咗咁樣啦。喂，今日5分鐘一班車喂，好快啲巴士，成5分鐘一班車，你點會問唔到大佬？我俾20分鐘你乜都得啦。我俾1個鐘你問啦，咁多嘢講呢條友。係，係，let's ask them 咩？陣間你唔好咧，10分鐘你都攞唔到半個行 number。點解攞半個？因為攞4個 digit。4個 digit。即係攞完 area code 就 OK 㗎。係啦，好啦。今日咧就一於放阿 Tommy 咧喺個巴士站問啲途人攞電話 number。咦？不過唔覺，已經等咗10分鐘咯喎 ，Tommy 一個未問嘅。擺到明咧 ，Tommy 咧都係咧冇呢個吉士噶啦。佢話呢個1粒星喎，睇下佢而家都唔知攞唔攞到，點解佢傻下，佢都唔知中唔中得到，唉。一個傻佬啊！佢傻佬啊！佢傻佬啊！有個傻佬喺巴士站，唔知做緊乜嘢。嗱 ，Tommy 嚟啦！誒，會唔會咧？會唔會？哎呀，擺到明咧，巴士站咧而家5個人，有4女1男。誒 ，Tommy 嚟咯，真係出動客。我剛剛到多倫多來的，我想去地方，但是不知道怎麼去。哪邊啊？是在朋友地方去16街跟 Leslie。對，你先往下坐到 Leslie， 然後再下來往上坐到16街。擺到明，今次阿 Tommy 就衰咗啦。喂，叫你問電話，你問路嘅？喂，冇計啦，咁未問完架巴士就嚟咗啦。所以話咧，今日 Tommy 咧就衰得好徹底嘅，佢已經問咗頭2個噶啦，2個都係空手而回咧，咁啊真係好麻煩佢。佢嚟緊咧會更多麻煩嘢，唔好走開，繼續睇。